唉，終於搞掂啦！唉，希望阿媽俾高分啲我啦，我唔想再拎咁低分啊！畫成點啊？肯定畫得好差啦！唔係喎，都畫得幾好。好啦，今次都唔錯嘅，可以俾90分你啦。好啦，今次可以原諒你。見你畫得咁好，獎勵你5個印仔。唉，又益咗你5個，真係啊 ！Yes， 又多咗5個印仔。點啫？你搖夠未啫？陣間搖到你跌低，真係唔關我事㗎。太開心啦！我就唔聽你講。跌低咗，太好笑啦！望住我做乜啫？啱啱跌低咗，你唔扶我，嬲啊！得啦，咁你邊度痛啫？我幫你呵返啦，好冇？屎忽痛，你屎忽我唔呵啊？有冇搞錯？我嬲啊！